好，咁多位熱線義工，大家好呀！真係好多謝你哋肯擺低自己嘅時間同心機嚟到呢一度。今日呢個分享會呢，我哋嘅目標好清晰，就係希望可以裝備好大家，學識點樣真正行入去 DSE 考生嘅內心世界，而唔係只係揸住條電話線講啲表面嘅安慰說話就算。我感覺自己就快撐住，但又唔知可以同邊個講。你哋聽下呢句說話，好可能就係你哋聽日會喺電話裏面聽到嘅第一句說話。佢哋會揾我哋，就係因為佢哋真係覺得無路可走。呢份信任真係好重噶，亦都係我哋呢份工作嘅全部意義所在。好，我哋即刻入正題。今日嘅分享會分開5個部分。首先，我哋要理解下而家啲國考生內心掙扎着啲咩。跟住，我會拆解5種最常見嘅求助情緒訊號。之後呢，就會講啲實戰技巧。再之後會教大家點樣處理最危機嘅情況。到最後會再同大家強調翻，你啲手上最大嘅力量就係聆聽。首先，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今時今日嘅 DSE 考生，佢哋面對嘅世界同我哋以前嗰個已經好唔同。AI 嘅起着嘅社會又變得咁快，嗰度讀書就要考出爐呢隻數話喺佢哋人中已經打咗個好大嘅問號。就算好堆好號，前面都好似一片迷霧，睇唔清。呢種對未來嘅唔確定性，就正正係佢哋內心掙扎最大嘅根源。好，我哋喺家姐做呢係最核心嘅部分啦。我哋會逐一賽指5種考生最常出現嘅情緒狀態，學識點樣喺度呢啲 signal 呢，就係我哋可以有效同佢哋傾偈嘅第一步。第一種叫做慢性焦慮，啲同學仔呢，佢哋唔係淨係擔心今日溫唔齊書，佢哋仲喺度預知未來嘅失敗。你會聽到佢哋講嘢好快，成日問如果點算，萬一咁點算。其實呢，佢哋嘅大腦係想透過預演最壞嘅情況嚟換取一種好似控制到呢件事嘅感覺，但結果只會令自己越踩越深。呢個時候，我哋千祈唔好即刻話，唉，唔使驚喎。相反，我哋要好似呢張 slide 寫嘅咁，幫佢講翻個感受出嚟。點解咁重要？因為當一個人嘅情緒俾你好準確咁理解同講翻出嚟，佢哋個心房就會即刻下降㗎啦。呢個說話嘅力量就係話俾佢知，你嘅感受我收到啦，我明。第二種係施行率低性互助，即係話當呢個考生努力咗好耐，試咗好耐都冇起色，佢就會入咗一種好似癱瘓咗嘅狀態。我哋要明白呢個唔係佢哋懶，而係大腦嘅一種自我保護機制。為咗唔想再經歷死亡嘅痛苦，個大腦索性就熄機，叫佢哋放棄努力算數。我哋嘅回應唔係要拗醒佢，而係要肯定佢過去嘅付出。試下咁樣講，聽落你真係覺得好攰。其實呢種想放棄嘅念頭，係因為你之前真係搏得好盡，付出咗好多。我哋要幫佢重新 connect 翻佢嘅努力，而唔是否定佢而家感覺一種無力感。第三種叫冒名頂替症候群，那個情況最常在啲高材生身上出現。他們會覺得自己的成功只不過是好才，好進一到公開試就會現形。所以你會發現一個很奇怪的現象，他們越成功，內心反而越驚。我哋可以幫佢點出嗰份收得好慢嘅恐懼。原來你一直都好驚，呢句說話可以即刻打入佢哋嘅心，等佢哋知道原來有人明白佢哋嗰份唔可以輸俾人睇嘅壓力係幾咁沉重。第四種孤島式效應，喺呢個資訊爆炸嘅年代，社交媒體上邊嘅比較反而令到啲考生覺得自己好似得一個人喺度掙扎。父母嘅關心喺佢哋眼中好多時候都變咗做壓力啦，而我哋呢條黑線正正就要成為穿透呢座孤島嘅一道橋樑。我哋要幫佢講出心底裏面嗰句說話。你覺得身邊啲人淨係關心你將成績表，但根本冇人關心你呢個人。
當我哋講得出呢句，就等於話俾佢知，我見到你啦，我唔只係見到你嘅成績。最後第五種存在疏忽感，係呢個時候最深層次嘅掙扎。當佢哋見到個社會變得更快，就會開始質疑：我日日喺度讀書，究竟為咗啲咩？呢個已經唔係讀書辛苦唔辛苦嘅問題，而係讀書呢件事本身喺佢哋心目中仲有冇意義啦。對住呢啲同學，我哋千祈唔可以話俾佢哋懶，或者諗埋啲無謂嘢。相反，我哋要將佢哋嘅迷惘重新定義為一種對意義嘅追尋。聽你咁講，你唔係懶，而係你揾唔到做呢件事嘅意義㗎。我哋要肯定佢哋呢份尋找嘅動力。好，了解咗5種情緒之後，跟住落嚟就係實戰部分啦。我哋手上究竟有啲咩工具可以喺對話入面真正幫到佢哋啦？請大家記住呢3個核心原則，重要性係由上至下排。第一，聆聽係重要過你點樣回應。第二，肯定佢哋嘅感受係重要過俾任何建議。第三，接納佢哋嘅狀態係重要過你幫佢分析。我哋嘅角色唔係心理學家，唔係要幫佢哋分析問題，我哋係一個同行者，陪佢哋行過一段最黑嘅路。具體嚟講呢，有3個技巧大家可以即刻用。第一，主動聆聽，將佢哋嘅情緒好似塊鏡咁反映翻俾佢哋聽。第二，同理心回應，用你自己嘅說話重組一次佢哋嘅處境。第三，肯定佢哋肯打你個電話求助，已經係一件好有勇氣嘅事。好，跟住落嚟呢個部分啦，我需要大家將個模式轉一轉，因為我哋要一齊去準備應對最危的嘅一刻，就係點樣去做危機評估。如果係對話入面，你感覺到對方有任何自殘或者自殺嘅念頭，我哋一定要保持冷靜，然後直接咁問，千祈唔好驚呢個問題會刺激到佢。好多時你直接問，反而會令到佢哋感覺到被重視，知道有人係認真對待緊佢嘅痛苦。一旦評估到有一擊事危險，請你哋即刻撳鐘通知當值嘅同事。記住喺嗰一刻，你嘅聲音就係喺哋同呢個世界最後，亦都係唯一嘅連結。我哋嘅任務就係要死守住呢條生命線，直到專業嘅資源到達為止啊！講到你呢度經歷嘅分享技巧部分已經差唔多，但係喺結束之前，我想大家翻返去最基本，亦都係最重要嘅一點，就係要欣賞你哋自己本身所擁有嘅力量。我哋做嘅所有嘢可能都唔會有即時嘅效果，但請你哋記住，你一次溫暖嘅聆聽，可能就係唯一一個年輕人願意繼續行落去嘅理由。你哋做緊嘅嘢真係好有價值㗎，多謝大家。